係 M 巾界嘅天花板，適用一定要用佢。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好開心啊！今日為大家咧介紹呢一隻韓國石墨烯 M 巾，咁佢有啲乜嘢好處咧？嗱，我自己咧就試用咗1個月啦，我就覺得效果係非常好，我先至介紹俾大家嘅。咁有分夜用啦、日用啦同埋護墊嘅。咁佢有啲乜嘢嘢好咧？就係佢吸水力係非常非常強勁嘅。咁你知道大家可能要翻工啦，或者要外勤工作，咁有陣時真係沉迷工作咧，係令你唔記得換 M 巾。有陣時咧好想去換，哎呀，突然間又有啲嘢做，又唔記得做。好啦，咁你冇換 M 巾咯喎，咁你好容易會有個滲漏嘅問題。咁但係第二個問題，我覺得咧嚟 M 有啲乜嘢嘢尷尬嘅地方就係有異味啊，即係你有陣時譬如你一坐低咧，你個氣味會回谷翻嚟噶嘛，咁又好擔心隔離個人會唔會聞到咧咁樣。咁我用咗之後，我發覺咗我冇咗呢個異味嘅問題咯，係啊，咁所以就避免咗有呢個咁樣嘅尷尬嘅情況咯。咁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即係你嚟 M 你都好擔心有念珠菌啊。咁大家做女性嘅都知道咩念珠菌啦，就係豆腐渣啦，咁好痕啦，好痛啦。相信咧每一個女士都經歷過啦。咁尤其是你用 M 巾，你又夏天啦，又熱又焗咧，其實真係好容易滋生細菌嘅。其實係真係可以殲滅到99.9%嘅念珠菌咯，亦都有 SGS 咧呢個 report 咧去證明嘅。佢個 packing 咧，我覺得好靚啊，因為攞出嚟都唔使話咁尷尬啦。同埋咧，佢嗰個膠套咧，我覺得感覺好衞生咯。因為咧，你左右兩邊咧，其實係完全係好似即係燒咗啊，即係令到即係覺得好似感覺好似好乾淨，唔會有啲菌走入去感覺先。咁咧呢一個咧就係隨便嘅一個牌子啦，咁樣一個他牌啦，我叫做咁就2個 M 巾進行一個測試。咁我而家開俾大家睇下先。咁開嘅時候咧，入邊咧你就會見到咧，呢度咧有一個叫做石墨烯嘅芯片。其實呢個芯片咧有唔同嘅元素嘅，包括有石墨烯啊、益生菌啊、遠紅外線啊等等咁樣樣咯。呢一個咧我就交流先，見唔見到啊？佢吸收力咧係非常之快嘅。咁我就將全部咧80 ml 嘅分量咧都慢慢咁樣倒落去，係咪？咁你睇到佢嘅情況咧，佢左右兩邊咧都唔會有滲漏嘅，因為咧佢左右兩邊咧嗰個滲漏邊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將所有嘅液體咧都固定喺中間呢個吸水珠嗰個位置裏面咯。咁你見左右咧，其實佢冇呢個滲漏嘅情況嘅。好啦，咁另一方面咧，我就試呢一個他牌嘅衛生巾啦，咁都係一個80 ml 嘅邊水啦，高用啦，慢慢嘅速度啦，係咪都公平嘅慢慢嘅速度，咁樣樣去揼呢個 M 出嚟啦。已經大概係揼咗1半啦，咁樣樣啦。你會見到咧，佢吸收嘅能力咧係冇咁大嘅，同埋啲水咧已經開始咧滴緊出嚟，左右咧都會有輕輕滲漏嘅情況，但係 overall 都 OK 嘅，就咁睇個表面。咁點樣先知道佢個吸水嘅能力究竟強唔強咧？好簡單，一張紙巾搞掂晒。咁我準備咗2張紙巾啦，咁呢一個我放落去，係基本上喺中間嘅位置咧，係完全冇任何滲漏嘅情況，或者會有啲水回憶嘅情況發生。但係呢一個睇一睇啊，我唔使撳落去，就咁擺落去，望一望啊，已經係濕晒，俾大家睇下，濕晒，你見唔見到啊？呢個個網面咧係非常之乾爽，同埋佢好親膚嘅。呢一個咧係已經咧成隻手都已經係濕晒。跟住我就為大家做第2個測試。嗱，呢一個咧就係石墨烯啦，咁就喺呢一個衛生巾裏面咧就攞出嚟嘅咁樣啦。咁咧我就準備咗一個水啦，就加少少碘落去，就係碘水啦。咁碘咧其實最接近人體咧 M 血嘅呢個元素啦，咁加少少落去啦。咁你見到佢都變色㗎啦，咁跟住撳啦 ，OK， 俾大家睇一睇啦，係咪？咁咧，究竟石墨烯係咪真係做到淨化嘅功能？因為如果你 M 巾咧，你乾淨，你淨化到嘅，你首先第一你會減少咗個異味先，第二亦都防止有嗰啲念珠菌去滋生細菌咁樣樣。咁所以咧，究竟而家我哋就睇呢一層嘅石墨烯究竟係唔係可以淨化抑制嗰個細菌咧？咁我而家就試一試呢個實驗俾大家睇。咁首先就擺落去啦，跟住大家睇我好眨眼喎，見唔見到啊？真係好犀利啊！你哋睇下杯水啊，係勁乾淨㗎。我而家咧為大家進行第3個小測試。咁咧第3個小測試咧，最主要咧係想睇翻究竟個產品係咪真係有石墨烯。咁咧坊間咧好多產品咧都話自己有石墨烯喎。咁究竟係咪真係有石墨烯咧？其實我哋唔知啊嘛。咁所以咧我就要進行呢一個咁樣嘅小測試啦。咁咧首先我哋準備一盞燈啦。咁咧人係導電體啦。咁所以你撳嗰盞燈嘅時候，你見到佢會着㗎嘛？係咪？咁如果係一啲嘅唔能夠導電或者導電比較差嗰啲咧，譬如一張紙巾咁樣啦。咁我撳落去咧，其實嗰盞燈咧係冇任何反應嘅，係咪？咁咧，眾所周知啦，其實石墨烯咧係一個導電體嚟嘅。咁呢一個咁樣嘅感溫嘅芯棉咧，裏邊咧係有石墨烯嘅成分嘅。咁究竟呢個芯棉究竟佢導唔導電得到咧？咁我哋大家試一試先。咁都係同一個測試啦。咁我就撳一撳。
記唔記得啊？你真係有石墨烯嘅成分㗎。咁其實咧呢個咧新棉咧，佢除咗有石墨烯嘅成分之外啦，佢都會有益生菌啦同埋軟紅外線嘅。咁石墨烯有咩好處咧？其實佢係高活性嘅，佢有殺菌嘅功能。佢做到殺菌咧，咁其實就可以減少咗滋生呢個念珠菌嘅危機啦。咁另外亦都可以減少嗰個異味嘅問題咯。咁如果佢係有呢個益生菌啦，益生菌有咩好處啊？就係平衡到佢哋嗰個菌徑啊，個 pH 值咧，亦都可以減少咗滋生呢個念珠菌咯。咁亦都最後一樣，佢有軟紅外線。軟紅外線有咩好處咧？就係佢可以有呢一個嘅暖宮嘅功效，有機會可以減少到你嘅經痛嘅。咁 anyway。呢一個 Lady M 韓國 Lady M 嘅 M 巾係 M 巾界嘅天花板，適用一定要用佢。嗱，M 巾咧就有分3隻嘅，咁咧呢一隻就係夜用啦。夜用咧一盒裡面咧就有10片，就33 cm 嘅。咁咧佢有個好處咧，就係後面嗰個佢 M 巾佢後面嗰個位啊係好闊嘅，係可以咧令到你咧晚間唔需要咁擔心咧會有漏嘅情況。咁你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呢一個都有33 cm 長㗎。同埋咧，你見到個尾端咧嗰個位置咧係加闊咗㗎，係啊，咁你瞓覺你都可以瞓得好安心咯，即係你唔需要話擔心，哎呀會唔會漏咗出嚟啊，整污糟張床啊咁樣咯。咁咧日用咧就12片，一盒12片咁樣啦。日用頭先都 show 咗俾大家睇啦，係啦。咁咧另外咧，我極力推介咧就係呢個護墊，基本上我係日日都會用護墊嘅。咁咧有啲醫生咧會覺得用護墊唔好㗎，用護墊好焗㗎，好熱㗎，好容易滋生細菌啊。咁所以用呢一隻 Lady M 嘅護墊係唔需要擔心有好焗嘅情況發生。開俾大家睇下先，好正㗎，用完呢個護墊。咁都係啦，個 packing 好靚啦。咁咧咁唔好諗住話，哎呀咁細片會唔會冇石墨烯咧？其實有㗎，都係有㗎 ，OK 㗎。同埋佢係好薄㗎，好薄啦，同埋咧佢好親膚啊個感覺，係咯。少少香味咯，係咯，咁所以咧唔係 M 嚟嘅日子咧都可以用呢個護墊咯。咁咧佢一盒裡面咧就係24片咯，咁就15.5 cm 咯。咁所以除咗 M 嘅日子咧就用翻 M 巾啦。咁平常嘅日子咧都可以用護墊嘅。咁一個月就用一盒左右咯，咁樣樣。尤其是M 前 M 後嘅分泌比較多咧，咁唔需要擔心個底褲咧濕立立嗰個情況咯。咁誠意推介俾大家，係啦，有興趣就 PM 我啦。